我可能係喺深圳俾人鬧得最慘嘅港式燒烤老細啦，而且俾人鬧得幾撲街下嘅，只因為我做咗一件事。大家好，我就係炮哥珠海人，細個就中意燒烤嘅煙火氣，成日去街市、去大排檔捐窿捐罅，而且特別中意啲海鮮燒烤，所以就同屋企人一齊開咗一間港式燒烤海鮮大排檔啦，將傳統港式燒烤帶俾大家。依家市面上多數都係東北燒烤同埋其他外地燒烤為主，口味都會比較偏重。港式燒烤更注重嘅係食材原汁原味，燒嘅時候唔會落好多調料，咁先可以更好食出食材本身嘅鮮味。我哋燒烤用嘅材料全部都係每日新鮮到店，每一道菜都係現點現做。除咗地道港式燒烤之外，門店嘅脆皮燒雞、蝦蟹砂鍋粥都係客人好中意嘅菜。我哋嘅脆皮燒雞全部用嘅都係鄉下走地雞，用秘製醬料醃足12個鐘之後，放入吊爐燒30分鐘，先可以真正做到皮脆肉嫩。蝦蟹砂鍋粥嘅蝦蟹每日都係新鮮到點嘅，等大家嚟鐵皮屋可以食到最新鮮嘅食材。但係我就係一個普通嘅老百姓，又唔識得宣傳，淨係識得好食有咩用？大家都唔知，唯有先唔賺錢，推出一個人均2位數嘅套餐，等大家到店食得好食得飽。同行知道咗都鬧我擾亂市場，但係冇所謂啦，佢哋講佢哋嘅，我哋做我哋嘅。我就係想俾大家知道地道嘅港式燒烤係咩味，我蝕錢買都願意，只要客戶食得舒服，我就覺得呢件事好有意義啦。